Hello，大家好，我係 Carrie 啊，溫哥華嘅地產經紀。咁我哋今日咧又同大家咧翻到嚟 Richmond 啦 ，Concord Garden 呢個 complex 啦。咁又同大家咧事隔一年咧，分享一個高層嘅兩房單位，仲有個釘啦，樓下有車位啦。咁而且咧一樣都係高層17樓，舊年係1709，今年係1702，3233 Catcherson。咁我哋咧今日天氣超級靚啦，終於進入春天，你見啲樹咧開始發芽。我諗過多一個禮拜呢度因為超級靚啊！啲櫻花開晒，咁啊等唔到啦，先同大家拍片分享啦。咁我哋咧先睇咗 Concord Garden 咧嘅最有特色嘅兩個賣點，成個屋苑咧就係佢好靜啦，佢中間咧大家係包住有個中央花園嘅。咁呢一個雖然叫做 public park 啊，但係實際上咧其實通常咧啲人唔會再入嚟玩㗎啦，通常都係呢個屋苑裏邊嘅人自己享用嘅。咁而家咧因為啱啱好過春，所以啲 water features 仲未 fill up 啲水啊，遲啲咧再過多1-2個月，應該啲水流埋就會好靚㗎啦。另一個好特別嘅賣點就係呢個屋苑咧，佢哋一齊會 share 咧一個好大嘅 Diamond Club 呢個會所。咁我哋之前都分享過好多次㗎啦。呢一嚿長方形嘅咧，直頭就係個室內嘅泳池啦，仲有按摩池等等嘅。咁當然仲有好多會所，譬如個 gym 房啊。咁跟住呢邊有啲 water feature 就係啲坐低嘅地方啊 ，party room 啊，小朋友嘅 park 等等啦。咁都係 part of 咧，大家可以享用嘅一啲設施啦。咁好啦，咁我哋而家咧睇完咗呢個花園啦。如果想睇多啲會所，可以上我哋嘅網頁 carriequay.com/Concord Garden 上面已經有好多資料啦，同埋我哋之前嘅放盤啦。咁好，而家咧我哋咧就上去呢個3233 Catcherson 同大家睇下我哋今日放盤嘅單位啦。好啦，咁我哋咧就上到嚟咧17樓17023233 Catcherson 高層單位啦。咁我哋咧係 Central Estate， 屬於咧屋苑嘅中心位置。咁呢個單位嘅方向咧係東北 corner 嚟嘅，呢邊係東北。咁我哋附近有樓，但係都有開揚嘅景觀。咁我哋咧睇下成個內籠先。呢個係一個880尺嘅兩房兩廁，再加埋釘啦。咁陣間行到去門口會 show 到俾大家睇嗰個釘㗎啦。咁單位特色嘅話咧係一個長條形開闊嘅，而且咧係 corner unit 啦，有好多大玻璃嘅。咁大家會見到嗱，呢個就係嗰個釘位啊。門口其實冇乜嘥位嘅，門口咧走廊位極少啊。你呢個大門啦，打開大門右手邊咧就已經係 second bathroom full bath 嚟嘅。咁咧呢度就洗手盆啦，然後咧嗱呢啲 Concord Pacific 起嘅內籠我哋已經睇過好多次啦。然後有個大嘅 shower， 咁呢個上一手搬走出去咧，其實咧個狀態都唔錯嘅，咁啊做咗清潔㗎啦，而所以咧乾乾淨淨 move in ready 啦。全屋咧亦都啱啱做咗油漆，咁門口入嚟咧已經咧非常實用啦，就係洗衣機同埋衣櫃位下邊都鋪咗磚，跟住隔離左手邊咧就有個釘，呢個可以做書房啦，可以做 pantry 啦，都幾多空間嘅，係 glass sliding door。咁然後咧左手邊就已經係 second bedroom 㗎啦，所以咧由呢間房去洗手間都係好近嘅。咁呢一邊嘅話咧，主要方向咧就會向翻北邊多啲。咁然後咧可以放到床啦，同埋兩邊都係床頭櫃空間。咁 Concord Pacific 嘅衣櫃咧都係做得好好嘅，入邊咧已經做晒一啲 shelving 啊、櫃桶咁樣可以俾你放嘢㗎啦。咁好啦，然後咧出翻嚟呢一度之後咧，我哋又翻我哋啱啱已經睇過嘅廚房空間啦。咁佢廚房好大嘅，呢邊長條形大雪櫃、大爐頭，呢邊咧仲有一個超級長嘅中島，所以嚴格嚟講，你其實喺中島度食飯都已經好正㗎啦。咁呢邊咧就係大雪櫃啦，咁呢啲雪櫃裏邊亦都冇晒嘢㗎啦，清乾淨晒㗎啦。咁好啦，然後因為呢個係吉嘅單位啦，可以俾大家開多啲儲物空間啦。啲樓上全部都係嘅，咁然後咧呢邊咧都有個display 櫃位，咁呢一個係大嘅 Bloomberg 嘅 gas 爐頭，咁然後下邊咧就係焗爐，然後側邊咧全部咧都係打開咗嘅儲物空間啦 ，menu 嗰啲咧咁多年咧都有保存嘅，呢邊咧亦都係櫃桶位嚟嘅，有3個櫃桶喺下邊。咁除此之外咧，呢度仲有一個大中島，呢度咧係洗碗碟機啦，然後 sink 啦，呢度咧你喺度買餸啊、準備餸啊、洗嘢嘅時候咧，或者喺度搓麵粉、整蛋糕嘅時候咧，其實你係望住一個比較靚嘅景嘅。當然呢邊咧就差啲，如果唔中意可以落咗呢兩邊嘅簾啦，但係呢邊都有山景啊，比較開揚咁樣啦，中間個位。咁下邊呢度咧再有一組嘅儲物空間係裝咗櫃桶嘅。咁當然星盤下邊咧 Concord Pacific 嘅內裝咧都有晒垃圾桶啦，同埋啲可以拉出嚟嘅 shelving 嘅。
最後呢邊係微波爐位，微波爐啦，同埋下邊嘅櫃啦，再加埋側邊嘅一個櫃仔，咁一個好長嘅 island 空間。咁餐廳位咧，基本上就可以 set 喺呢度嘅。咁我哋咧就用咗圓台啦 ，create 多一個空間喺呢度啦。但係其實大家見到咧，基本上呢一個嘅闊度咧，你基本上係擺長台，再坐多4-5個人咧都係冇問題嘅。咁呢邊咧就有道門出露台啦，我哋去露台睇下先。頭先喺樓下咧，咪話中央花園嗰度咧，嗰啲櫻花係未開嘅。我哋上到嚟咧，發現一個 surprise 喎。原來咧，我哋樓下咧12樓啊，定係10樓嗰個 garden 咧，對面咧呢啲咧高啲嗰啲櫻花咧開晒咯喎，所以我哋咧大家成為第一批睇櫻花嘅觀眾啦。咁呢都開得好靚啊，而且你睇櫻花飄到呢個單位，呢個單位都幾正嘅喎。每日就係望住啲櫻花早春嘅到達啦。咁中間咧係一個即係rooftop garden，咁大家中意嘅話都可以落去行下啦。落幾層樓，好似係10樓就已經可以出去行下、翻嚟啊、放下狗啊咁樣噶啦，都幾好嘅。咁其實呢邊都有啲中央花園嘅，都幾得意啊，望出去係啦。咁我哋又睇埋啦，我哋呢個單位咧有個露台啦，呢個啱啱餐廳位置出嚟，咁佢係 wrap around 嘅，一路可以行到嚟呢邊。嗱呢度咧就係我哋啱啱咧睇緊嗰個中央花園啦。我哋啱啱咧就喺嗰個位啊。小橋流水位嗰度咧，就係咧同大家咧去睇會所啦。會所其實就喺呢一個嘅下邊。我哋呢一度咧直落下邊咧，其實咧就已經係嗰個 lobby entrance。呢一嚿黑色嘅位咧，就係嗰個 lobby 3233個 Catcherton 嘅 lobby 啦。下邊有 concierge， 8點鐘到4點鐘都有人嘅。咁而且咧，我哋嗰個 entrance 係向住入邊嘅，就好安靜啊！你行翻嚟唔會太多閒雜人等啦，冇商鋪啦。咁如果你想去會所嘅話咧，我覺得好近，直頭咧過對面。前邊呢度就係 Diamond Club 個入口啦，所以你去打波啊、做 gym 啊、游水咧，非常之近啦，係啦。咁呢個就係嗰個花園啦，咁可以望到好遠嘅景觀啦。好啦，我哋睇完呢個 wrap around 嘅花園咧，繼續咧去睇埋我哋個單位先。呢個其實另一間房啦，呢個位都好正㗎。等我哋同大家睇下先嚇。係啦，咁當初咧業主咧同 Gary 分享呢個單位嘅時候咧，我哋上到嚟睇嘅時候咧，都做咗啲建議嘅。一個就係因為之前都住落咧都未油過油啊，所以咧其實大家見到成屋嘅油咧係新油嘅，咁清潔啊、clean up 啊，應該 caulking 嘅地方全部住晒，所以係呢間屋咧係 move in ready 嘅狀態啦。另外就大家咧眼尖嘅朋友都可能發現到呢個單位咧有一個位咧係難搞嘅，就係呢一個位啦。如果搬走晒啲家私嘅話咧，其實會有少少覺得驚嘥位，唔知呢一嚿點樣用啦。咁所以咧，我同我 partner Eric 咧，我哋都度咗好耐咧，覺得咧 staging 係可以好幫到大家咧去實現點樣用呢個空間嘅，而出嚟嘅效果都唔錯。嗱，首先咧，其實呢個單位係比一般單位闊嘅，好多單位嘅 corner unit 又好，非 corner unit 咧，本身埲牆就已經去到呢度，即係呢一個係一個正常嘅客廳空間 sofa 啦，然後上邊有茶几，跟住咧電視位，而且呢一幅牆好大啊！我哋 staging 嘅電視細啲咧，但係將來你哋想做組合櫃啊，大電視都可以放到嘅。呢邊咧都可以放個 side table， 甚至放多張 bench 都得啦。所以客廳位完成咗啦。咁後邊呢個空間咧，咁我哋咧就諗咗好耐喎，就覺得咧都可以當係一個飲下咖啡啦，甚至咧你如果係需要一個嗰個叫咩啊書房位嘅，唔想屈喺頭先嗰個釘咧冇景嘅話咧，其實坐喺度都幾正嘅。因為咧我啱啱坐喺呢度嘅話咧，我其實咧可以望到嗰邊山景。咁呢度就差啲咧，因為對樓啦。咁其實呢個空間咧都唔錯嘅，小朋友做功課啦，或者係成年人你喺度一個 home office 都唔錯嘅呢個空間。我側邊咧仲有啲嘢，你咩擺個打印機啊，呢啲位都可以放到嘅。咁當然啦，出入嘅話唔算好寬敞，但係都 OK。咁我覺得呢個咧希望可以幫到大家諗呢個位點樣 decorate 啦。咁同樣地啦，你再需要餐台嘅，或者做一個矮櫃嘅，其實呢邊都有空間。所以呢一個長條形嘅餐台位置啦，乃至到呢一邊啊，都係可以利用嘅。如果你餐台擺中心啲嘅話，你需要儲物空間嘅話，呢一幅牆其實你都可以做櫃，做到呢度就唔會阻住你出入啦。好，咁我哋咧就睇埋主人房啦。咁呢一個積咗個好處咧，就係佢兩間房係分得好開嘅，係經過咗成個廚房客飯廳位置，所以咧有小朋友啊，咁就唔會嘈親你啦。咁主人房咧，亦都係咧比較闊落嘅，大家見到擺咗 queen size 床，兩個闊身嘅床頭櫃，仲有空間。咁然後呢度咧個主人房嘅景觀就相當唔錯啦，基本上你望出去咧就係向住東噶啦，咁所以就見翻我哋頭先下邊嗰個中央花園啦，跟住都有啲屋啦，好遠有遠景睇嘅。
係啦，咁然後呢度咧又係有個好好嘅闊度喎，所以你想擺邊櫃啊、書台啊，甚至係擺部細細啲嘅電子琴嗰啲都可以放到啦，呢一個空間。咁跟住咧，主人房嘅話係有佢自己套房嘅。咁經過呢條走廊咧，就係兩邊嘅儲物空間啦。咁 Concord 咧嘅衣櫃咧，啱啱都同大家分享過咧，已經咧係做好晒櫃桶嘅。咁你見咁多年咧，都 keep 得非常之好啊，冇話甩皮甩骨啊、甩晒漆咁樣啦。然後咧，經過呢個走廊衣櫃空間咧，就係主人房嘅洗手間啦。咁呢一度一樣，同頭先個洗手間好相似啦，有玻璃鏡櫃啦，裡面可以放嘢。然後咧，呢一個係洗手盆空間，下邊咧仲有2格櫃桶嘅，係啦。好，咁跟住坐廁喺中間，然後咧我嘅後邊咧就係浴缸啦。啱啱客廁咧係 shower。咁咧主人房咧就係浴缸，咁呢個係上邊嘅花灑頭，大家可以轉嗰啲 handheld。咁你見所有嘅 marble tile， 以前其實 Concord 咁多年嚟咧，呢啲咧唔係普通嘅磚嚟嘅，係 marble tile 嚟嘅。咁咧都 keep 得好好啊，冇話有晒啲水漬啊、黃咗咁樣啦。側邊嗰啲應該做 caulking 清潔咧，我哋都做晒㗎啦。咁所以咧，各位朋友，如果你係依家其實基本上冇乜 investor 㗎啦，都係咧想係買完即刻可以搬入嚟住嘅話咧，就可以考慮下我哋單位啦。好啦，咁我哋咧就睇完咗成個單位啦，啱又下邊睇咗花園啦，連中央花園嘅櫻花我都睇埋啦。咁我哋咧就 sum up下，我哋呢個單位就17023233 Catcherson 啦，咁係屬於Concord Garden 嘅 Central Estate。咁我哋將資料放咗喺 kerryquay.com/1702 嘅。咁就依家天氣好啦，就歡迎大家咧嚟今個禮拜我哋禮拜日啦2點到4點有 open house 嘅。總室內面積880尺，2房2廁加廳啦，樓下咧都有個大車位，都好近elevator 嘅。咁然後咧，我哋又講翻 Concord Garden 嘅地理位置啦。咁咧以前好多年前 Concord Garden 啱啱落成嘅時候咧，相對嚟講係冇咁方便嘅，因為呢度附近可能得 foodie 係買餸方便啦，但係冇 SkyTrain 啦。但係舊年基本上 Capstan 站開咗之後，我哋呢度咧行去 Capstan 站嘅話，都係講緊大概係8分鐘左右嘅 walking distance 啦。咁當然啦，你行出去前邊嗰啲商場啊、置地廣場嗰啲食飯都好方便嘅。咁所以咧，呢個 location咧，雖然話樓齡我哋未必同 Capstan 站隔離 Galleria 嗰啲可以比得到，因為嗰啲新樓落成啦。咁但係我哋價位都平啲啦，係80頭已經有個800幾尺嘅2房啦。咁 location 上都 OK， 而且我哋係裏邊嘅，所以比較安靜。即係飛機聲就冇得講㗎啦，因為飛機聲就成個 Richmond Capstan 咧都會聽到啦。係啦，咁講翻呢排嘅樓市啦，咁我原來發覺咧，而家大家都好仔細睇我嘅片咧，其實好多謝各位觀眾啊！我哋上一條片咧就稍稍分享下話，感覺呢個 market 咧好似熱烈翻少少咯喎，可以多啲人即係比起1、2月嘅時候咧，多翻啲人去約 showing 啊、睇樓啊、accept offer 啦，咁我都覺得係嘅。咁原來大家都好中意聽呢啲資訊啦，咁所以都分享多少少啦。好似我哋啱啱上個禮拜有一間 Surrey 掛牌嘅 unit 咧，我哋 open house未做啊，第2日已經接到 offer， 跟住3日後解除條件咧，咁已經就賣咗噶啦。咁所以我都 feel 到個 market 係好咗嘅。咁再加埋天氣都好幫助啦。咁啊，上個禮拜落咗成個禮拜嘅雨，終於呢2日放晴啦。咁我相信大家心情啊，希望成個樓市都會跟住好啦。咁有興趣而家喺度一路諗緊15、16係咪要掛牌嘅朋友啊？咁我都覺得差唔多時間可以準備啦。因為其實你準備間屋好似呢一間咁樣，業主係當初我哋喺香港做 seminar 嘅時候第一次諮詢嘅。咁基本上由嗰陣時嘅租客走咗，收翻間屋，然後清潔啊，跟住報價啦，去諗啦 staging 啦，都準備咗2-3個禮拜、3-4個禮拜 at least 嘅。咁再加埋咧，上2個禮拜嘅 market 真係好差，我都同所有業主講話，停一停先，我哋不如等多1-2個禮拜掛牌啦。market 太差嘅時候掛係冇意義嘅，你浪費咗你上門嘅時間，不如等好翻少少先掛，希望有好消息啦。咁呢個好消息嘅分享，咁又調翻轉頭都分享一啲唔一定對業主嚟講係好消息，但係我覺得係重要嘅，就係其實依家咧買家雖然增多咗，但係因為依然好多盤係 on the market 啦，反而我會覺得係buyer 咧會更加 sensitive to 個 price 啦，同埋太多 options 咯。我哋呢排都話接到好多 offer， 有啲成功地可以 accept offer， 甚至賣咗啦。但係有啲咧，我哋還咗一口價就冇咗啦個 buyer。所以我覺得而家如果我哋既然係目標係賣出呢間屋嘅話，可能我哋要改咗以前嘅習慣，就係第一口價還得好高，咁反而係第一口價咧就要即係俾一個希望買家見到係有意義再傾嘅。咁我覺得呢個咧都好重要啊。咁呢個 advice 都可以幫
到大家啦。咁好啦，最後就希望多啲買家嚟睇我哋呢間屋啦，有興趣係可以俾到大家多 more options on the market 啦。我哋依家其實 Brentwood 都有2-3間嘅1房2房 ，Amazing Brentwood 啊、Alaska 啦，我哋嚟緊會拍啦 ，Metro Town 又有幾間啦，好快都有一間2房掛啦。咁嚟緊喺 Southgate 又有嘅，所以我哋其實大溫每個地區都有唔同嘅 options。依家嘅2房價位相較喺2-3年前嘅高峰咧，已經由當初差唔多100萬至120萬先買到個800幾尺嘅新樓2房咧，依家呢啲10年內嘅已經去跌到8字頭，甚至有啲7字頭㗎啦。喺我哋最近喺 River District 買咗一間都3年樓齡嘅，都係講緊7字頭嘅，所以其實個 market 都已經跌得幾誇張啦。咁有興趣入手嘅買家啦，我呢排都好得意。都有啲唔同嘅from out of town 嘅，譬如 Calgary 啊、Toronto 啊、Seattle 嘅朋友啦，開始想買嘅溫哥華嘅樓，可能覺得樓價終於比起以前落嚟啦，咁所以都希望呢一個係對於賣家嚟講係利好嘅消息啦。對於買家嚟講咧，亦都可以知道係咪時候出手啦，可以揀一個啱自己嘅 property。咁最後咧都希望大家會多多支持我哋嘅物業啦。咁我哋其實 basically 咧，對於每一位揾我哋嘅業主，我哋都好用心咧。除咗可以幫到佢賣之外，都會好用心整理好個 property 咧。咁主要係適應翻依家嘅 buyers market， 因為基本上好多都係買家諗住係我要住入嚟啦，咁所以咧我哋呢個都係我哋好努力做嘅，多謝大家支持，拜拜。